原來做 trial balance 咧，真係用 Python 做咧，真係超級容易嘅。我開始之前咧，你睇咗我上一條片咧，點樣去排完啲 chart account 啊 journal entry， 其實最主要係個 journal entry 啦。排完個 journal entry 之後咧，點樣喺上面咧攞咗個 journal entry， 我哋需要嗰4個 column 啦，或者你叫 field 啦。咁其實最主要就係個 GL account number， 跟住我哋咧就可以用呢個 GL account number 咧，就整一個 trial balance 出嚟啦。其實我可以咁樣做一次俾你睇啦。我試一次先啊。咦係得嘅喎 ，amount 係得嘅喎。嗱不過咧佢就會同我出咗個 average 咯。嗱咁我所以咧，如果我 add function 啦，即係換個人講，我要做一樣嘢咧，就係將我同一個 account 裏面嘅 amount 加埋一齊啦。Control boy。嗱咁你見到就好似我頭先嗰度咁啦，咁但係我呢度就淨係列咗個 GL account number 啦，係咪？冇列到我個 display 啦 ，display 喺邊度揾到啊？上面我呢度咧係咪做咗個 JE display 呢一個東西啊 ？display， 因為我已經整咗個 display 啊，呢個 display 呢度係咪？咁所以我只需要咧喺 index 嗰度加埋 display 咧就得噶啦。因為我係對應 GL account number 噶嘛，係咪 ？display 邊度嚟啊？呢度啦 ，display column 啦 ，control boy。咁佢咧就識得同我揾翻每一個 account， 嗱，譬如1020 120蚊，同埋正480蚊，係咪？咁所以1020係乜嘢啊 ？accounts receivable 應收啦，就係120再加480啦，等於600。咁如此類推啦。咁佢亦都好醒目咁咧，同我識得咧掹走啲 NA 嘅，我唔知點解佢咁醒目啦。一般嚟講，如果唔得咧，你就要 drop NA 咁樣咯。咁但係呢度唔需要咯，深刻唔知點解佢咁犀利啦。咁好啦，我 recap 翻啦。首先咧，你哋用 pivot table 嘅時候咧，你記住你喺個 source 裏面咧，第一個位係 source table 啊。source table 係咩啊？係呢個啦 ，JE 呢個 table 啦。第二個咧個 parameter 係咩啊？就係 index 啦。index 就係咧，你喺個 source 裏面咧，你話俾我聽，我究竟用邊一個 column， 譬如 GL account number 嚟到做 index 啦，好似呢度咁啦。跟住咧，你話俾我聽 values 咧就即係喺邊個 column 你想睇佢個 result 啦。喺呢個 case 上面咧，我就係 amount 啦 ，AMT 啦，係咪？咁跟住咧，對住呢個 amount， 你如果要想加即係 sum up 佢咧，好似 sum if 咁咧，你就要 aggregate function 等於 sum 啦。嗱，譬如我想除咗 sum 之外咧，我想睇埋佢個 median 咁啦，譬如求其篤咯 ，control boy。咦，唔得，冇 median， 因為 mean 啦，應該用。係啦，嗱，如果用 mean 咧，佢就同我出個中位數。咁 trial balance 你唔會有中位數啦，係咪？咁但係如果其他用喺其他嘅 data 裏面咧，可能會有中位數啦。咁你就可以不停咁樣加條件落去咯。OK，control boy 翻轉頭先。好啦，咁呢個就係個 trial balance。嗱，值得一提一樣嘢 ，comma 試下先 ，margins 等於 true。如果你加多一個 margins 等於 true 啦，嗱 control boy run 一次啦，咁佢就會同你咧加晒你上面所有嘅嘢嘅。嗱，可以俾個名佢嘅，呢度咧唔俾名佢叫 all 啦，我俾個名佢啦 ，margins name 等於 check sum 咁啦。我一陣解釋俾你聽，跟住 comma control boy， 咁你見到呢度啦 ，check sum 啦。check sum 啦，咁啊0。嗱，點解我會有 check sum 等於0咧？喺呢個 case 上面，因為 trial balance 咧就係所有 debit 正數同埋 credit 負數，正數加負數就一定係等於0嘅，因為你啲 debit credit 一定等於0。出咗呢個數唔係等於0咧，咁即係你中間出錯啦，入咗數啦。咁 trial balance 嘅主要用途其實喺呢度咯。咁好啦，係咁多先，下一條片再講。